嘉怡中心係喺2018年喺卑詩省成立嘅非牟利機構，積極舉辦各類推廣健康教育講座同埋活動，以促進華裔長者同埋照顧者嘅身心健康。2021年，我哋舉辦咗長者自強領袖訓練，招募咗8位長者。訓練嘅目的係裝備呢一班義工領袖，能夠留意到虐老警號，及早預防，並且同佢哋嘅朋友分享知識同埋社區資源，提高華裔社區對長者被虐待嘅關注。而家就歡迎你收聽長者自強領袖分享會。首先咧，好多謝大家啦！接受完訓練，再去接觸你哋嘅朋友之後咧，就同我哋分享你哋嘅心得。咁我就想問下大家啦，當你咧接觸你哋嘅朋友嘅時候咧，講到關於長者虐待虐老嘅呢啲問題嘅時候，佢哋有咩睇法、經驗或者一啲反應咧？我啲朋友咧就覺得呢個題目都好似好新鮮喎，好少接觸到咯。咁而佢哋咧就覺得喺身邊好難察覺到有咁嘅情況咁樣。咁就但係咧就有一對夫婦就好得意咯。個先生就話同你傾完之後，發覺原來咧虐待係有咁多層面㗎。咁即係咁，佢哋就會覺得即係了解多咗咯。咁就而個太太咧就話結果佢就諗翻有個朋友真係個媽媽間屋冇咗啦，咁然後就去咗老人院。個仔就唔俾個電話咁，即係好似我哋上堂講嗰啲情節咁樣咯。佢哋大多數都唔認為係欺凌老人家佢哋以為係好似點講啊？好似佢哋自己攞嚟衰咁啊！唔係幾識，即係佢哋嘅表達。好似唔係幾覺得係被人欺負咁咯。咁我解釋咗俾佢之後咧，佢諗下諗下，佢哋話我係需要做啲嘢啦，咁就即係所以嗰啲資源咧，佢就想我上次問過你即係小朋友嗰啲可以再見翻啲，有一個咧就係好想咁，因為佢個女咧就死咗，剩翻2個小朋友好細個，咁個女婿就唔帶佢哋嚟探佢，咁佢就想有機會可以揾到個方法，可以令佢哋可以見到佢啲孫咯，係咯，就係所以佢唔係幾了解呢個，但係佢好想有啲資源可以令到佢可以有人翻譯又好，乜嘢好，即係可以見翻面咯。啲孫。咁我就受咗嗰個訓練之後啦，咁我就先喺我自己父親着手先。因為咧就佢係自己住啦，佢就唔係同我哋啲兄弟姊妹住咁樣。咁佢每日都係經歷係唔同嘅我哋請翻嚟嘅嗰啲嘅護理阿姐阿姨幫手啦，一日有3更啦嚇。咁另外亦都係有政府派嚟嘅護理，佢哋嘅幫手咁樣嚇。咁我哋自己請嗰啲阿姐阿姨咁冇問題啦，大家同聲同氣啦咁樣。咁但係政府派嚟嗰啲咧，就佢哋就好唔得穩定嘅，有時係講廣東話，有時講國語。最近咧成日都有時候啲菲律賓韓國咁樣，咁所以言語方面咧就令到我父親咧就即係好唔得自在咁樣。咁我就叫我啲請翻嚟嗰啲阿姨咧就睇佢，即係幫我手睇下點樣可以幫到佢啦。咁我哋嗰啲阿姨即係又嗰啲英文又唔係咁好喎，咁變咗咧就即係從中係一個問題。咁就我父親就即係佢幾廿年嘅人世啦，咁總之就而家就係冇得可以自己控制自己嘅活動飲食咁樣，咁我哋要餵佢要吊佢上落床咁樣，咁
小便啊嗰啲都要幫手咁樣。咁所以咧喺佢在佢嚟講咧，覺得政府而家派嚟嗰啲咧係對佢一個嘅又唔係欺凌，一個同我反映就係係一個壓力啊，係一個壓力，係一個係議員方面佢唔明白，就唔信任佢哋，唔信任佢哋嘅時候咧，都唔知佢想去做乜咁樣。同埋最大問題就佢唔係等咗係呢個時段係嗰個人係成日都唔同人咁樣啊，咁所以咧就係做咗一個困擾，對一個長者一個困擾嚟嘅呢個係。我發現原來有好多長者係冇聽過虐老呢個問題嘅，佢哋對佢嚟講係好新嘅。佢哋即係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哋其實已經係一個受害者，佢都唔知原來自己係受害者，因為佢唔明白咩叫虐老，佢唔明白呢一種情形已經係構成虐老噶啦。咁所以變咗我從中喺對話當中可以俾佢哋明確知道虐老呢個問題咧，咁唔係要佢去反抗或者乜，但係起碼佢哋會知道自己嘅情形，起碼佢知道萬一我有事情發生嗰時，我原來可以有人幫我嘅，我可以向出邊嘅求助機構幫手嘅。咁樣我覺得呢樣先係最緊要咯，教育咗佢哋。因為喺呢度咧，真係實在好少嘅資源，好多人原來我接觸過10幾個人，原來係完全冇聽過虐老、虐兒，我聽過咁啊，即係冇聽過會虐老，因為佢哋個心態就係你咁大個人，老人家咯，點會俾人虐待都唔識啊？但係佢原來唔知道，原來虐老個範疇唔係真係要打你，唔俾飯你食，嗰啲叫做真正嘅虐老咯。即係有好多個層面上邊咧，原來都已經可以構成咗虐老咯。咁係俾佢哋知多咗呢樣嘢，我覺得係開心嘅，就係好似原來我自己做咗一份工作，就係去宣揚咗虐老俾人哋知，俾佢知道佢自己應該係行到邊一部分咧，佢就要 speed up 咯。係啊，我都有同感啊。我冇揾咁多個人，我就係揾咗3個啫。但係咧，喺3個人入邊嘅話咧，有2個咧根本都唔知道係咩叫係虐老嘅。你哋知道個信息咯，虐老係包含嗰啲咩範圍嘅嘢，咁對佢哋會講以後如果係有情況發生，或者係有朋友、有屋企人有咁樣嘅情況嘅話，咁佢哋又知道係點樣嚟到係應對或者係揾啲幫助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呢個我嚟講，我學到嘢個出發嗰第一步嘅話，我哋已經係好好。我就聽過一個個案啦，就係嗰啲仔女咧就話，本來媽媽就係住喺安樂老人屋嘅，即係佢自己獨立住喺老人屋嘅。咁即係俾我嘅感覺，佢其實住喺老人屋咧係仲開心嘅。因為佢住喺老人屋，佢靠近唐人街，咁佢根本去街出邊買嘢，去周圍嘅活動，佢完全冇問題。佢可以仲活動自如嘅話，佢係仲可以過緊一啲好輕鬆嘅生活。但係到後來，因為嗰個仔女攞一個理由就係話，阿媽你不如唔使俾嗰啲老人屋嘅錢嚟我屋企度住啦，好唔好啊？咁表面聽起嚟個朋友感覺就都好喎，翻去我仔女屋企度住又會有人照顧啦，同埋即係老人家個心態就講好喎，慳翻啲租啊咁樣。但係原來佢諗嘅非事與願違，非佢所想。佢喺老人屋交嘅租，我每個月就係交多幾百蚊租，我係根據我個收入嚟俾嘅。政府好體諒你哋，知你冇咁多收入，唔使俾咁多租。但係去到阿仔阿女嗰度住，原來唔係喎，要收翻市價嘅租喎。
喺佢個心咧，我察覺得到佢係唔開心嘅。但佢唔開心之中，佢又有口難言喎，唔可以講阿仔，我唔想俾你咁多啊咁嘅樣喎。佢又唔可以咁講喎，即係佢變咗被逼要係俾多咗個租金出嚟，去到阿仔嗰度住。多餘嘅人喺 basement 個房度住咗，而係不聞不問，上邊食又好唔食也好，與佢無關。食之前人哋搬啲嘢落去俾你食，即係我嘅感覺咧就係即係佢唔會講咗出嚟，佢幾咁唔開心。但係我感覺其實呢種個行為算唔算係虐老咧？咁同埋加上佢每個月攞嘅老人金，而家咧佢住到冇雷公咁遠，佢又唔識搭車，行去車站都要話行成4-5個字，佢根本就冇個方向感行翻出去，行咗出去佢會唔識翻屋企。因為去咗一個好陌生嘅環境，佢完全係唔熟悉嘅嗰個環境。咁再好啦，攞錢啦，而家又要由佢攞嚟分翻俾佢用喎。大佬，佢雖然係懵懵地啫，都知道以前係有幾多錢噶，點解而家越攞越少嘅咧？我啲錢都唔係咁多嘅喎，點解冇咗咁多嘅咧？咁佢就解釋俾佢聽，嗱，你又要俾租，又要咩剩，咁咪就係得咁多噶啦，咁啊，咁變咗佢而家，即係好似我哋中國人講，我身旁冇一個錢，我雖然我唔中意出街，但我都擔憂噶嘛，大佬，我一個仙都冇喺我個身旁嗰陣時，佢哋真係會有個憂慮喺度噶，但係佢哋就唔會覺得，你都唔係使喺度都唔使使錢㗎，有得食有得食，你又唔使買嘢㗎啦，咁你又唔使出街㗎啦，咁你使乜需要愛錢啊？咁又構成呢樣都係虐待喎，大佬，即係我覺得淨係喺一個老人家身上，我已經覺得佢有3樣嘢受虐啦，佢其實就應該要去 speed up， 要人幫手㗎啦，但係佢哋嗰啲譬如佢哋嗰啲咁嘅老人家，佢唔會覺得要去 ask for help 噶，喺呢個 moment 佢唔會覺得噶，因為第一佢唔知道呢啲原來已經叫做被虐，佢自己係一個 victim， 佢唔會覺得。再加上第二，哇！你要去講出嚟，我個仔嘅幾咁不是啊，佢就個心好唔舒服噶，佢個心就係覺得，就算我明知我個仔係幾咁 worse，我都唔會希望講俾人聽咯。有啲佢係甘心情願嘅，佢即係點講咧？家始終都係個家，佢認為佢過得去嘅，係你哋旁人睇到係好鑊底。中國人始終係中國人，除非你冇一段認真，佢唔願意去承認，唔願意去嘅時候咧，我哋旁人咧係好難插手嘅。咁喺你哋接觸啲朋友當中咧，有冇啲當你一講到虐老咧，有冇佢哋一啲唔願意同你哋傾嘅一啲態度出嚟咧？我啲朋友咧就唔係唔願意，佢反而問咗我一個問題，就話如果 against 個老人家嘅意願，要佢入老人院，係因為咧即係屋企人真係照顧唔到啦。其實咁樣算唔算虐老啊？咁樣咯，咁佢哋就會講出好多自己嘅照顧老人家嘅辛苦咯，即係反而係好似俾個老人家虐待佢哋咁啊，講到咁就因為主要係嗰個照顧者啊嗰個壓力啊吓咁樣咯，咁同埋當個老人家佢本身嗰個精神狀態嗰啲啊唔係咁清醒，但係咧又唔信任要照顧佢嗰個女啊咁樣嘅時候咧，即係令到嗰個情況即係唔想話係虐待嘅，但係都好似變咗咧，即係令到個老人家會辛苦啊咁樣吓。自從受嗰啲訓練之後，我哋就有同佢哋講呢啲嘢，即係有平時冇啲講啲話題嘅，最近就講多咗。而佢哋就好似覺得喺加拿大，佢哋就即係有句說話叫長者大晒吓，
上巴士有人讓座，去到邊度咧有人會拉門，咁即係一般嚟講，佢哋都會覺得係喺加拿大個長者個地位係好過喺東南亞或者喺其他地方咁樣嘅嚇。同埋我諗，即係譬如我啲朋友咧，佢哋本身同佢哋嘅兒女嘅關係咧比較好嘅時候咧，似乎即係就幸福啲咯，即係好睇佢哋同仔女嘅關係啊咁。咁關係好嘅時候咧，佢哋就冇咁擔心。咁而有個朋友就係話，我啲文件啊，各樣嘢都好齊整㗎，冚唪唥都準備好晒㗎咁樣。可能而家資訊發達咗，同埋媒體方面都成日叫啲長者預備即係百年計劃啊咁樣，所以佢哋個個都經已好有準備。咁同埋咧係啦，嗰啲長者就成日同我講嚇，佢哋點會唔中意我啊？佢點會虐待我啊？唔係我隨時講遺囑㗎喎，所以係啊，即係佢哋同啲仔女關係好咧。佢哋開心咯，佢哋開心啊，同埋佢哋有晒準備，呢個亦都係對佢哋一個嘅釋懷啊，或者一個放低包袱喺度，享受佢哋而家嘅晚年咁樣。經過咗呢個訓練同埋接觸你哋嘅朋友啦，咁有冇改變你哋對華人社區虐待長者情況嘅睇法咧？即係雖然我都步入老人家階段，但係我哋都算係後生一輩嘅老人家嘅話咧，我哋喺接收新嘅知識方面，我哋係比佢快，同埋係比佢哋容易嘅。但對於佢哋嚟講咧，譬如佢可能今日我聽咗一個老人講座係關於虐老嘅喎，但係原來佢喺當中成個講座之中，可能人哋講咗1個鐘頭嘅講座，佢未必只係收到10分鐘嘅資源嘅啫。咁所以變咗咧，就要不斷，仲要係會係好多嘅講座，佢先可以從今日呢個 A 講座收10分鐘，聽日呢個 B 講座收10分鐘，第二日嗰個 C 講座收10分鐘，夾埋已經有半個鐘啦。咁樣甚至佢有啲資料係重複又重複講嘅，先正可以入咗佢哋個腦度，佢哋先至從而會知道，原來呢咁嘅情形叫做虐老，原來呢個情形之後我就可以發聲嘅咁樣。咁佢哋會，如果佢唔係介於到真係有腦退化症嘅話咧，佢都會有思維，以佢過往嘅人生經驗、做人經驗，佢都會識去分析自己點樣為自己發聲嘅，唔需要出邊啲人去幫佢。但係而家我哋嘅角色就係 bring up 咗呢一樣嘅話題俾佢，等佢自己知道係有呢一件事，同埋佢可以有資源可以尋求。咁譬如我亦都明白好多中國人講嘅家醜不出外傳啊，清官難審家庭事啊，我完全好明白呢個道理。但係佢係要知道嘅，同埋佢去實唔實行咧，係兩回事。但係如果而家我哋係直情冇資源俾佢知嘅，佢根本已經係其中一個受害者，佢都唔知道自己係受害者咧，就係另一個 issue 咯。即係我就咁樣感覺到咯。我就覺得咧，以前係冇乜點為意身邊係會有呢啲事咯。咁同個朋友傾完之後咧，我就覺得乜真係會發生㗎咁樣。咁即係我諗係即係你就咁聽，同你真係有人咁同你講嘅時候係好唔同啦。同埋即係覺得係即係需要留意咯，因為老化嘅情況越嚟越多啊。咁就特別我覺得有好多嚟照顧，譬如由國內嚟照顧孫仔啊，咁嗰啲嘅情況係更加即係要留心下咯嚇，即係擴闊咗嗰個 awareness 咯。
我諗住嗰啲獨生即係自己獨身住嗰啲咧，就比較困難啲。因為如果冇家人嗰啲咧，就比較多啲問題。咁有一個特別嘅咧，就佢哋即係兩兄弟嘅，本來係一齊住好好嘅，但係兩兄弟咧先後走咗啦，剩翻兩個即係嬸母啦叫做。咁就一個冇細路哥嘅，一個就有個女。咁而家個女咧就對呢個嬸係嘛，就好苛刻嘅，即係好苛求嘅。所以而家個兩個老人家其實就俾呢個後生嘅可能係欺凌嘅，口頭上嘅欺凌。咁照你嘅觀察，會唔會係一啲獨居嘅長者就比較容易係可能被人欺凌呢？係啦，我就覺得係。我三個見嘅都係獨居嘅，三個都係俾人欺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咧呢個啦另外嗰個咧就溝大咗啲孫，咁就趕咗佢 basement 住，咁都唔緊要。但係即係食用嗰度咧就對佢好即係好唔好啊！即係整啲嘢俾佢食，整到佢自己唔中意食嘅，咁佢咪上街去買麵包啊咁咯，咁就跌斷咗個盤骨係咪咩hip，咁入咗醫院咧，咁個女就搬咗走去 Toronto， 咁佢出咗醫院係有 case manager， 但係佢真係好慘啊，咪出咗嚟好似乜嘢都冇晒咁。咁算唔算欺凌呢？我就覺得算咯。所以有家庭嗰啲同冇家庭嗰啲好大分別。即係我見到嗰啲情況好多係好慘嘅。你哋真係可以有啲仔女可以咁做對啲父母嘅嚇。咁你就要親歷其境先知啦。因為我就係聽到佢哋講啫，我。即係點講？我自己啲朋友咧都 OK 嘅，但係我而家服侍嗰啲老人家真係好多係好慘嘅。哦。如果家宜中心咧想繼續推廣去預防虐待長者，我哋應該可以有啲咩具體嘅方法或者策略咧？講多啲，佢入腦多啲，因為長者咧越嚟越唔係，即係有陣時你講呢度我都係啦，你講咗我轉頭都唔記得噶。佢講多啲唔怕沉嘅，你講多啲佢就入腦多啲。我覺得都係要多啲推廣咯，即係除咗譬如家宜中心可以同其他啲機構一齊合作，整啲訪問啊，或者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啲細啲嘅講座啊，或者係嗰啲網上邊如果係嘅話咧，可以 po 上去啊。即係如果啲耆英佢哋整嘅話咧，都可以上去網上面聽下。但係我覺得有時收音機啊、電台啊嗰啲都可以大家一齊配合下，可以做一個合作咯。有個機會咁以後如果話疫情地方比較可以到處去啊，有唔同嘅座談會啊，真係親自可以去參加嗰啲，咁都可以。其實可以喺呢啲方面嘅話，可以都係做推廣咯。推廣多啲講座，咁一方面俾佢哋接收個信息，俾佢哋知道乜嘢為之虐老。咁從而之間，我就覺得，如果譬如喺講座之中，我哋能夠攞啲真實個案啊，或者攞啲朋友可以出嚟講一啲佢周遭曾經遇過嘅情形嚟講嘅咧，我會覺得佢哋接收嘅程度係容易啲嘅，同埋佢會個代入感咧會好啲咯。咁就可以會因為。如果佢哋知道原來邊個 A 頭先講嗰樣嘢發生喺我身上，已經構成虐老嘅話咧，佢已經會無形之中，我哋已經
種咗粒種子喺佢個腦入邊，佢哋已經受咗教育噶啦。咁有朝一日咧，佢要發芽嗰陣時，佢會識發聲添啦。即係我就咁諗咯。教育咧，我諗即係等啲老人家或者聽下啲講座，明白即係嗰啲處境同埋support group 啊，或者即係等佢哋大家可以交談一下，同其他啲人，唔係你一個人咁慘，或者仲有其他人仲慘過你，或者總之政府應該可以做到呢啲噶嘛。為未來我哋即係令到多啲人防止有呢個虐老，我相信係喺嗰個係教育係啦，喺後生方面啦嚇。嗱，好似而家頭先呢位同學嗰位長者嘅侄女對佢唔好嘛，咁嗰侄女如果係受咗有呢啲教育嘅時候，咁佢咪知道係唔應該咁做咯。咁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喺多方面喺嗰啲後生方面做啦。但係個長者都要有啲 support 啊嘛，後生嘅應該教育，長者都應該有教育。咁大家咧都會同你啲朋友咧都分享我哋預備咗一啲嘅文件夾啊，同埋一啲重要文件嘅清單嘅。唔知你哋咧同佢哋分享嘅時候，送俾佢哋嘅時候，佢哋有啲咩反應咧？佢哋覺得實唔實用咧？咁其實咧入邊個內容就好好咯，即係補充咗好多即係資源上高，其實最緊要知道個資源到時係點樣有揾到嘛。咁有呢啲係好好咯，我覺得。我就仲未交俾佢哋，但係咧我就有電話同佢哋傾過。咁佢哋話咧，即係我話俾你聽，裏邊有啲乜嘢嘢。咁佢哋話佢哋想知道係裏邊嘅嘢。若果係咧，甚至佢哋有啲人咧就話，若果係咧，有啲同樣關於咁樣嘅資訊嘅嘢咧，就希望佢哋亦都自己根本上可以親自參加咁樣。中國人咧，佢好多時候佢哋，我諗頭先你哋有傾過，就係話佢哋自己唔覺得係受緊呢一種對待，即係唔知道呢一種係屬於虐待咯。但係即係佢哋係覺其中有一個咧，佢根本係覺得辛苦嘅。佢係有好希望見到嘅啲細路仔，但係又怕。即係好多時候話，譬如話希望佢哋嚟食嘢，但係如果佢哋話要嚟食飯，佢要煮嗰陣時咧，佢又覺得好辛苦。佢係因為覺得唔知就得邊個好，即係有一種咁樣嘅難處咯。同埋佢哋都承認，若果你唔即係佢同你唔熟，或者係唔係同你有一個相當信任咧，佢哋唔會同你講。佢話我即係好似好冇面咁樣。另外咧就係我個感覺就係佢哋有兩個好得意嘅因素，就係好怕同人分享，即係講自己屋企嘢俾人聽嘅情況。一個就係佢驚呢個人唔知，即係譬如佢講俾我聽，我係喺乜嘢情況之下，我會同佢啲仔女啊或者佢屋家人講。佢哋驚佢哋走翻嚟鬧佢，呢個我覺得係好即係佢講感覺係好正常嘅。咁我當然話俾你聽，我唔會講噶啦 ，right？ 咁另外一個好相反嘅就係佢哋太過唔係驚，係太過錫佢哋，即係自然撳住你，你冇同佢講啊，我只不過係即係咁樣呻下咋咁樣。同埋咧，我更正下頭先我講嘅，話我唔察覺到我周圍嘅長者有呢啲俾人虐待嘅情況，而係有，但係只不過我接觸嘅群組方面嗰啲都係會虐長者。我諗翻起啦，係啦，即係佢哋係舞獅啦、唱歌啦、做話劇啦，佢哋比較好outgoing嘅，即係佢哋嗰啲注意力經驗係喺多方面嘅啦，所以就冇話喺屋企真係坐喺度俾人哋去對待嘅，而佢哋係會去主動去對待人哋嘅。咁所以咧，而家我講就係我接觸嘅
群組組別就冇呢個情況，但唔代表咧係世上冇呢個發生。好似我哋頭先同學佢哋講嘅嗰啲都係好值得我哋關注嘅問題嚟嘅，都係啊。而只不過我好彩我就冇接觸嗰類嘅長者咁樣度。我覺得你帶出一點好好嘅就係咧，如果長者可以更加活躍，可以更加多啲參與社區活動嘅話咧，一嚟可以增廣見聞啦，亦都可以其實建立咗一個支持自己一個嘅網絡嘅嚇，同埋令到自己身心都好健康。係啊，同埋佢哋喺佢哋大家群組裏邊傾談之中，亦都會可以借到橋啊，學到嘢啊嚇。無論喺法律喺呢個法律上邊啊，或者係點樣運用佢而家嘅錢財方面啊，去令到啲後輩係更加乖啲咁。佢哋都好多橋，好多 technique 去做嘅。佢哋係因為我覺得嗰啲老人家嗰個自尊心咧，受到唔受到尊重，我覺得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傷害，都係即係佢食係好嘅，乜嘢都冇缺乏嘅，但係問題好多時候你見到佢哋屋企人同佢講嘢咧，即係佢差唔多係佢一開聲咧，佢就話：你唔知㗎啦，你嘅即係話你嗰啲已經過晒期㗎啦，你識嘅嘢唔啱嘅。你知乜嘢啊？或者有陣時即係係好我覺得呢一種好無形嘅壓力咧，你覺得佢係好冇信心嘅，同任何人講嘢佢都係唔敢望住你，因為佢一開口咧，佢最親嘅人咧就係冚住咗佢口咁上下，即係差唔多好多時候一個嘢未講晒，佢就已經壓咗佢。呢樣嘢咧我就唔知點，即係嗱，如果呢樣嘢咧，我又想去提嘅，即係大家可以傾下就即係好似我自己本身啊嚇，咁我又係有父親要去關心，我下邊又有仔女，我又有個老婆。好啦，老實講，我老婆成日都講嘅，哎呀，你咪男人嚟㗎，咁唔掂嘅嚇，上螺絲都唔掂。喂，我聽到都好慘㗎喎，我話我乜都唔掂係咪先嘛？咁啲仔女係啊，電腦好叻，你問佢喂呢個 app 點樣裝法啊？咩you know nothing，你咪 do， 平平咁佢先做完就俾翻你，it's okay，即係講多句都唔算嘅。咁如果我睇得唔開，我覺得哇喂，你都虐待緊我喎，喂阿仔女，你而家你咁對阿爸啲態度好唔啱喎。喂老婆，你咁對個老公真係好唔掂咁樣。最親近嘅人就最傷害你人，講說話方面我話因為佢哋最冇顧忌、最冇防範嘅。嗱，我哋真係要睇下，我哋應該就同啲長者或者講就係，如果你屋企人係咁樣對你，或者你覺得係，即係我有句叫不亢不卑啦，可以講得話，即係你又唔好去撐到行，但係你又唔好咁卑微咁樣耷晒頭咁樣咯，即係一個平衡咁樣，我覺得就係，即係用自己一個第一身去點樣處理呢件事咧，咁樣吓。咁對父親亦都要好有容忍嘅，因為父親唔係好，而家佢啲思想好混亂啊嘛。有時佢唔認得我係邊個噶，講下佢突然間叫我喂，你等收工咧，你掃下地佢啊。佢以為我啲工人啊，以為係咪？咁所以咁你會點咧？你會哇好 upset 嘅嘛？但係 it's okay，因為佢係。而家個情況係咁啊嘛，係咪先？所以咧，有陣時我覺得應該就係和諧咯，和諧社會咯，和諧社會咁樣咯。多謝晒你哋，好 ，thank you，再見，拜拜，多謝晒，拜拜。